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呢個我唱故我在嘅 channel 啊！點解會有呢個 channel 呢？因為好多年前呢，都係柴娃娃咁唱咯。到依家搞咗咁多年啦，睇返原來4年，哇！真係好長嘅一個時間啊！咁就想揾啲嘢搞，咁我問自己啦，想搞啲咩呢？原來我好想唱歌啊，都真係大家想唱歌啊，即係同啲人鍾意好多其他唔同興趣一樣啦，即係正當嘅興趣啦，係咪？一模一樣。咁只不過係我鍾意透過聲音嚟抒發自己嚟表達自己，係啦。咁就所以激活返呢個 channel 啊。咁我就喺度諗啦，喺度諗激活嘅 channel 都要有方法先得，係咪？唱咁唱冇用，即唔係又唔係話冇用，捱唔到咁耐啊，係咪？決定咧，唱一半就講一半，因為都幾廿歲啦。你唱歌咧，即係我係想唱咁，但係唱咧嗰個質地啊，即係冇以前咁好啊，即係會退化噶嘛，係咪？即係我唔係張學友啊嘛，嗰啲哇真係犀利到，係嘛？仲開咁多場演唱會，咁就係咧。諗到半講半唱啦。點樣半講啲乜咧？咁梗係講下其他興趣啦。咁有啲咩興趣講下係咪？咁最近咁就鍾意錶啊！錶就今日我戴呢隻，咁每次都分享啲啦。可以係錶啦，今次諗到係錶，突然間冇乜特別嘅，冇理由講香口膠㗎，係咪？啲人都唔知使唔使遮鬼住佢添。依波路嘅錶啊，瑞士製造，手動上鏈，自動都有得上鏈啊！何謂手動？何謂自動？手動就好明顯啦，就咁就上鏈，順時針方向擰咁啊上鏈。剔一格頭先就見到啦，係日期啦。剔兩格，即係拉到盡咧，就係校時間啦。咁其實都校好嘅，唔好校咁多啦。咁呢隻有啲咩靚咧？都唔使講啦，擺到明係好似屋嗰啲款啦，係咪？藍寶石玻璃錶面啦，跟住咧隔離呢啲咧就係光身拉絲間光身啊，跟住呢度側邊再拉絲。佢哋話係 Tiffany Blue 嘅顏色都真係幾靚。最靚嘅係咧，我中意個錶底，襯個金色嘅陀。哇 Swiss Made 啱喺呢度 Swiss Made 非常正。唱歌啦，錶介紹咗一個老字號，呢個咪叫老字號啊？有歷史嘅牌子，咁就唱歌唱首新歌好冇？幾新下嘅都，咁就嚟啦。
都唔知錄咗出嚟係咩聲。100個未老先衰的方法，有啲緊張嚇，唱得都無論如何嚇，咁就盡咗力希望下次唱得好啲啦。都唔係啊，好開心啊，感覺非常好。咁唱得好唔好就一定係有進步嘅空間㗎啦。請大家喺嗰個 comment 欄嗰度咧，就俾啲意見我啦。想讚又好，讚又好，讚又好，全部都係講讚。讚又好，讚又好，讚又好，咁就喺個留下言啦。想聽咩歌？半首嘅啫嚇，全首真係好難一剔過，又唔剪接咁樣出喺 comment 欄嗰度話我知仲有啲咩想講咧，都可以同我講下，睇下係咯，我講唔講到啦？因為錶呢樣嘢咧，我都係最近先至鍾意嘅，咁係咯，即係最近喎。咁好想分享一下啦，咁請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